喂，你點做嘢㗎？俾個雞長咗你做，都冇雞嚟住我嘅。呢度1000隻雞，俾呢1隻雞管晒，呢個官仲唔大咩？喂，叫你出嚟啦！不過你唔好講俾佢聽，我哋整鹽焗雞喎。哦，今日嚟到萬眾期待嘅雞場，雞博士到位。我入到嚟雞場咧，我唔想飆走晒。咁呢個我哋走咧都有理由嘅，因為每年經我手咧，冇1萬都8000啦。身上啲雞晒太重啊！嗱，今日咧啲雞終於夠日子啦，你睇下佢。滿山撇嘢嘅走地雞啊，唔係每隻雞入到嚟噶，要篩選過噶。嗱，以我哋雞組長為例，3世咧就出身證明，屁不大，係我餵養得好啊嘛。嗱，呢咧就嚟餵雞嘅谷啊，呢啲雞咧放養咧雞肉結實，走地有鍛鍊，同埋咧我哋喺餵養方面咧有講究。佢除咗食啲谷要補充啊，要食啲果仔啊、樹啊、蟲仔啊啲嘢。咁周圍跑啊嘛，空氣又自然啦，又心情放鬆啦，佢哋活得開心快樂，咁我哋咪食得開心快樂一樣啫。唔係啲雞好食得噶啦，我做雞要求咧，出到街嘅雞一定要數1、數2啊！喂，感謝你哋嘅付出啊！正喺山上咧，生龍活虎嘅兄弟們，馬上成為我哋鹽焗雞嘅重要一環。嗱，好標準啊！3世因為係靚雞，係本地雞，嘴細啦、翼細啦、腳細啦，一大證明我哋養得好。嗱，呢個釘紋啊！真係啲啱啱住喺山上咧，鬼5、3萬嘅，而家將成為我哋個雞嘅代表作。好啦，咁而家講下啦，啲調料啊，嗱，沙薑粒，然後咧我哋嘅5指毛肚，其實5指毛肚喺廣東加咩落去都係一個背書嚟嘅喎。反正我喺度咧就安心嘅證明啊，味道自然唔使講啦，椰香、奶香、草本香，正到痹啊！呢個天然嘅黃梔子啊，係一種草本嘅染料，好似紅穀米本身紅穀米係紅色嘅，啲水咪紅咯。放啲黃梔子裏咧，啲油就冇咁多，同埋咧有啲植物香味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咧，我哋醃雞啊，首先攞鹽炒一齊雞先。鹽咧高滲透物，首先咧將佢多餘嘅水分排出嚟，即係更加入味。咁啊沙薑啦，即係一路按摩幫佢抹沙池嗰隻雞啊。嗱，呢隻鹽焗雞粉啦，有啲味道喺度啊，有糖嘅性啊。嗱，而家俾到你嘅係對雞嘅理解，同埋鹽焗雞咧好靚配方，係整好之後啊送到你度嘅。你食到樂哥好食嘅雞咧，睇我平時操咗上嚟好似呼吸咁自然嘅。咁如果你整雞望樂哥咁成熟，咁咧你就老實實買隻翻去試下樂哥嘅手藝，咩好食先係標準噶嘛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柴火浸雞，咁而家你開波啊！嗱，呢5指毛肚洗過啊，掉落啦。然後咧有啲黃梔子啊，啲沙薑粒放落去。嗱，唔好唔記得有啲冰糖喎。配方必須係除咗有心得，仲有個天然嘅味道。呢個就係我中意嘅嘢。我哋一包海鹽啊，放包海鹽落去咧，咁啲雞先有味噶嘛，先香噶嘛。唔係鹽放嘢啊，係咁多鹽先雞先好食嘅。但啲黃色咧唔係雞油黃啊，係鹽焗雞嘅黃梔子天然嘅色澤，一煲落去就係5指毛肚嘅鹹香味。哇！啲5指毛肚睇下，鬧渣，驚啲5指毛肚懟爛啲雞啊！如果雞皮爛咗，點呈現俾你餐台上原汁原味有面啊 ？OK， 浸雞，攞個浸雞咧，教大家咧，肯定係要3上3落啊！1，跟住吸下啲空氣；2、3。我唔理你咩雞神雞乜嘢都好，樂哥教你咁整雞就係咁整雞，我認為係最霸道嘅，因為我選料靚、配方靚同埋浸雞水平高，所以你食到雞係穩定嘅、有心機嘅雞，樂哥嘅靚出品俾你。好，開始冚蓋啊，保持95度以下水分，浸去25分鐘 ，OK 噶啦。喂，等到好耐啦，斬完雞食飯啊！哇，嗰啲5指毛肚味香到真係。嗱，點解整啲鹽焗雞咧？喺視頻裏邊好多朋友話，樂哥，我成日睇你做雞，但係咧我想食。點食咧？不如整啲俾我哋試下啦咁樣。所以今日咧就俾大家睇睇樂哥從開頭喺山度點樣餵養雞，到點樣整成一個鹽焗雞，成個過程俾大家睇。咁我見到樂哥做雞，你係做唔到，所以咧即係樂哥整好晒寄俾你哋，你屋企一攞到就係解開個袋就食得。哇！獎勵嗱，專門唔斬個雞髀咧，就為咗呢一啖嘅肉感啊！哇！一啖落去，雞肉質緊實，皮又爽彈，同埋5指毛肚嘅鹹香味喺咗裏邊咧，白，爽彈甘香。雞味濃郁，外小朋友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接受，那不用怕，一吃就知道。好吃嘅東西，一口你會折服。今日做俾大家睇嘅係成個雞嘅呈現過程，你食完全唔需要半粒鐘搞掂。我出嚟俾你嘅係標準㗎啦，你就係用50度到60度嘅水浸翻去15至20分鐘。嗱，記住啊，唔好俾滾氣啊，係浸住佢，連袋都喺度浸。然後咧攞出嚟就覆喺度美味咯。咁好嘅嘢，我講到呢度啦已經，你再唔買真係笨啊！